咁啊，今集講下呢個高端超市品牌 City Super。講翻啲基本資訊啦，City Super 咧就喺96年開業，至到而家已經係接近30年㗎啦，就係設啲美食廣場咁樣嘅。平時有美食佳肴專區，等食客咧可以有自助點餐啦，包括壽司、刺身專區、肉類專區、麵食專區、City Green、RF1、Grab and Go 同埋酒等7大自助餐飲專區嘅。咁呢個 Amazing Food Hall 嘅關閉咧，就標誌住 City Super 所有嘅美食廣場業務咧就終結嘅。消費模式嘅改變啦，同埋策略嘅調整啊，主要係咁有傳媒咧引述 City Super 嘅發言人表示咧，關閉呢個 Amazing Food Hall 嘅決定咧，就係基於市場嘅環境變化同埋公司嘅長期發展策略。咁啊，根據呢個管理層計劃咧，喺租約結束之後咧，喺呢個空間咧就進行翻新嘅。預計咧新嘅餐飲區咧就喺2025年9月中咧就重新開放。咁啊，依家時間差唔多7點半啦，咁啊收工時間人都幾多嘅。咁喺呢個地下一層入去啦，咁啊上面咧賣啲名牌嘢嘅。咁地下呢層都幾大嘅喎，咁啊隔離咧就係 lock on 嘅位置啊。咁呢邊咧全部都係超市嘅範圍啊，都幾大嘅。咁呢邊咧就係 food court area 啦，有位可以坐喺度休息食嘢嘅。咁目測咧呢個 food court 都坐爆晒嘅，叫 Amazing Food Hall 賣啲咖喱嘢啦。咁呢邊咧仲有啲烏冬拉麵咁樣嘅。咁呢邊有漢堡啦，咁仲有啲扒嘅，咁仲有啲定食。咁啊見到啲嘢唔係話相當之貴嘅。咁啊見到職員咧都忙唔停手啊。咁啊過嚟懷念一下，因為咧就嚟執笠啦。咁我今晚咧就嗌咗呢個雞扒拌煙肉燒汁。咁有個牌仔俾你啦，終於響啦。咁啊 City Super 嘅最後一餐。咁呢邊咧坐嘅位置唔多嘅，咁啊索性咧企喺度食算啦。咁賣相都唔錯嘅，咁啊雞扒咧都炸得幾香脆。咁有煙肉啦，同埋有啲蔬菜咁樣嘅。咁啊加咗可樂咧就加10蚊啊。雖然雞扒就一般般啦，就唔會話外皮焦香，入邊啲肉好靚咁樣嘅，多啲雪藏雞。咁呢個煙肉反而 OK 嘅，同埋啲配菜咧幾欣賞佢嘅。咁啊呢個 City Super 咧至今咧留為紀念。咁我咧都知道佢就嚟執笠咧，所以就專登過去捧下場咁樣嘅。咁一個人就過到去啦，咁啊是但食啲嘢。咁就唔係志在佢有啲咩好食嘅，咁都預咗佢啲嘢咧應該係普普通通，因為 food court 位置啦，始終啲嘢咧唔會話特別太出色，但係咧都想過嚟支持一下，因為咧佢仲有2日呢度就冇啦。咁見到咧人都轉多嘅，唔知係咪平時都係咁多人，定係知道佢就嚟結業咧就咁多人。佢個座位咧唔係相當之多嘅，大概30-40個人。咁我一路食一路望下，究竟啲人係咩人嘅咧？係啲高消費嘅人啦，定係啲普通市民啦，定係啲內地遊客啦，定係啲普通咁啱經過，好似我咁樣專登過嚟。咁啊見到咧就係啲一家大細過嚟食下嘢。或者行商場咧，行到攰咧，過嚟坐低食下嘢，或者咧兩公婆咧就坐低食下生蠔，飲下白酒咁樣嘅。今日見到咧隔離咧有啲人咧就咁坐喺度，見住個師傅咧喺度即開生蠔啊，咁都幾吸引喎。有法國，有日本啦，有其他地方生蠔啦，咁最平咧幾十蚊一隻啫。咁同埋咧，原來喺 food court 隔離呢個位置咧就可以食到啦。刺身區啦，咁一盒有大盒有細盒啦。咁啊見到有啲蝦啦、鰻魚啦、魷魚啦、螺啦都有嘅。有當係賣啲泰式嘢嘅，例如海南雞飯、肉骨茶飯等等啦。咁啊幾十蚊啫。咁就見到一檔係食啲西餐咁樣嘅，長通粉意粉燴飯式嘅料理啦，食啲壽喜燒定食咁樣嘅。咁啊價錢都係100蚊左右嘅。咁啊，中間呢個位置呢係相當大嘅，見到啲職員呢係忙唔停手啦，去沖飲品啦，又要預備啲食材啦，又要煮嘢食啦。見到呢有個櫃呢就賣緊啲便當餃子咁呢仲有啲燒雞仲有個櫃呢係專門賣啲熱嘅飲品喎。咁啊見到有啲果汁飲品呢都係自家製嘅湯嘅，例如雜菜湯、忌廉湯、洋葱湯等等嘅，同埋呢有啲比較健康少少嘅產品啦，嚟啲三文魚沙律等等嘅。咁就嗌咗份煙三文魚沙律嘅，咁啊總數咧就177個1嘅，咁啊比我想象中貴啊。咁我今晚消費咧就嗌咗個
飯啊，即係90蚊，再加呢個沙律170幾蚊，即係埋單呢，大概260幾蚊左右咯。咁啊講真，佢隔離左右呢都好多美食嘅，咁同埋呢唔同樓層呢個時代廣場呢都有好多美食嘅。咁呢個 City Super 呢，佢結業呢只不過係一個冰山一角。咁其實依家呢，香港飲食業呢真係經營困難啊！即係以前疫情嘅時候呢都冇咁誇張啊，啲人呢起碼會留港消費。依家呢個飲食習慣轉咗啦，啲人呢即上去消費，知道上面呢又平又好食，又多新花款，啲人呢就比較少留港消費。咁變相呢好多餐廳啊、食肆啊或者各行各業啊都有受影響啊，咁生意都麻麻地，成個市道呢都爭啲啊。咁啊好多人呢冇公開啦，甚至7月1號呢就回歸啦。我見呢好多食肆呢，好似話有3000間食肆都參與咗呢個回歸呢個折扣優惠啊。咁有人講笑咁講啦，如果你唔留港消費嘅話呢，你就蝕底啦。餐廳其實都要轉型嘅。如果你係本身做中式嘅，你可以做鐵板餐。咁仲有一個小總結啦，我覺得 City Super 係一個比較高端少少嘅超市咯。咁入邊嘅 food court 呢，講唔係話一個相當吸引嘅一個 food court 嘅。咁入邊嘅嘢食呢，你係期望佢唔會話太過好食嘅。咁我今次食完呢，都覺得佢係正常發揮咯，唔係差，唔係貴，但係呢就未必係我會下次再去幫襯嘅。咁其實我喺香港都住咗好多年㗎啦，都應該有差唔多20年到啦。咁其實我都唔想香港死啊！咁真係呢，要諗辦法呢，先可以逆境求生啊！咁啊，香港飲食業加油啦！咁啊，今條片分享就去到呢度先，多謝各位收睇，我哋下條片再見。